Hello，大家好，我毛毛。上一期咧就詳細介紹咗小北嘅美食，今期咧會介紹小北到淘金之間嘅美食嘅。我哋咧係會去食5星級酒店，而且咧係會食2餐嘅，一餐咧係粵菜，一餐咧就新疆菜。高啦！我哋依家響小北地鐵站 B 出口，係會沿住環市中路呢個方向行嘅。往右後方轉過嚟咧，係會睇到金鷹酒店。咁呢座大廈咧都係叫做金鷹大廈。樓下就已經有便利店、有食肆、有粵菜嘅，有做 BBQ 嘅。但係比較出名咧係前邊嘅呢間沙德餐廳，已經開咗好多年。咁有個好大嘅特色㗎，就係佢絕大部分嘅客人咧都係中東地區嘅。咁基本上咧係冇華人㗎，而且門口度咧就有好多人會外匯食水煙，所以我每次行過嚟咧都覺得有少少得人驚㗎。夠晒地道氣息啦！其實個環境都可以㗎，有個瀑布仔咁樣流住水，都舒服嘅。咁我哋睇完咧就繼續沿住環市中路行。行冇幾遠咧，就嚟到咗環市路小學啦。以前咧係叫做省公安廳子弟小學，咁曾經咧有好多省公安廳嘅仔女咧都喺度讀過書嘅。唔知有冇觀眾喺度讀過書咧？我哋就繼續沿住環市中路行，行到嚟盡頭咧係一個大嘅十字路口。咁啊，等紅綠燈嘅時間咧，同你哋講講。喺我哋嘅左前方咧係4省辦大廈。咁佢嘅貴州餐廳咧，其實係貴州駐廣州辦事處嘅飯堂做嘅貴州菜咧，係非常之正宗㗎。如果對貴州菜有興趣嘅，一定要嚟試一試啊！咁喺佢嘅右邊咧，即係裕華大廈呢度，依家係新開咗間貴州餐廳嘅，係佢嘅分店。咁佢樓上咧就已經見到蝦餃妹嘅招牌啦。咁蝦餃妹咧都可以試一試嘅，但係佢有部分點心咧係預製嘅。而再往前面少少咧，係有間埃塞俄比亞餐廳嘅，出品嘅咖啡咧好唔錯㗎。但係菜單咧冇圖又冇中文，勝在服務員識得講普通話同埋英文咯。而如果沿住東濠涌高架路行落去咧，就會去到我哋之前拍攝過嘅東濠涌碧道。咁依家嘅東濠涌咧整到好靚㗎，有興趣可以睇一睇我哋拍攝嗰期。依家咧我哋係過對面馬路。好早期開始咧，大部分外國人都係會嚟小北呢度嘅，所以呢度咧係有各國嘅餐廳，亦都有好多酒店。喺我哋對面馬路呢度咧係有一間茶點軒嘅，咁佢咧係半價茶樓嚟嘅。如果係追求性價比嘅觀眾咧，就可以嚟試一試啦。不過咧，點心全部都係預製㗎。而喺佢嘅旁邊咧就係陶居，陶居咧就貴過佢唔少啦，大家就按喜好嚟選擇啦。咁行到過嚟呢度咧，斜對面就已經見到廣東廣播電視台。小北呢邊嘅建築咧就比較早，所以而家睇翻咧係會覺得比較舊嘅喎。我哋依家咧就行入咗環市東路啦。呢棟咧就係廣東亞洲國際大酒店，係5星級酒店。咁我哋一陣間要食嘅餐廳咧就喺入邊嘅，但係咧我哋係會先介紹咗佢旁邊嘅2間餐廳先，陣間再翻嚟。門口呢度咧就已經睇到我哋要介紹嗰2間餐廳嘅招牌啦。一間咧係阿強加酸菜魚。如果住附近又想食酸菜魚嘅話咧，就可以過嚟試一試。不過如果話專登過嚟食咧，就冇必要啦，會有更加好嘅選擇嘅。咁啱先招牌嗰度咧，仲有另外一間食肆嘅，就係興業酒家，就人稱小利苑，已經開咗10幾年，係利苑嘅前總廚劉偉良開嘅。無論係菜式抑或係經營模式，都同利苑一模一樣㗎。咁而單價咧，大概係利苑嘅7折，所以咧係附近食粵菜非常之推薦嘅一間餐廳。我哋一陣咧係會食另外一間劉偉良開嘅餐廳嘅，下次有機會再過嚟拍興粵俾大家睇啊！我哋行翻去亞洲國際大酒店先。亞洲國際大酒店上面咧仲有旋轉餐廳嘅。有機會嘅話，再帶大家嚟試一試啊！
咁一樓大堂呢度咧就已經黐咗我哋第一間要食嘅餐廳嘅廣告啦。佢嘅點心咧喺工作日嚟食係可以打7折嘅喎。呢間酒店咧就唔算好有歷史，就過20零年。外邊雖然比較嘈，但入邊咧都係安靜舒適、企理乾淨嘅。唔怪得咁多遊客選擇，而且我見係有旅行團選擇嘅喎。咁我哋要食嘅2間餐廳咧都係喺呢間5星級酒店入邊嘅。中午咧就先食粵菜，夜晚咧再過嚟食新疆菜。咁你睇佢大堂咁靚啊，其實佢呢度嘅房價咧只需要521蚊，咁係附近嘅5星級酒店入邊最平嘅一間啦。如果想住再平啲嘅酒店咧，就可以考慮呢2間啦。我唔係太建議住呢度附近嘅公寓咯。呢間咧係5星級酒店嚟嘅，係屬於白天鵝酒店集團。咁佢右手邊咧就係電梯啦，去幾間餐廳咧都係通過右手邊嘅電梯上去嘅。嗱，依家咧就嚟到咗5樓啦。工作日咧點心係可以打7折嘅，而週末咧早上11點鐘之前嚟咗咧，亦都可以打7折嘅。呢間咧係月滿堂。唔該兩位啊。其實月滿堂咧已經開咗好多年㗎啦。佢主要咧係做宴會、做酒席，所以風格咧就同聽月咧唔同嘅。右邊呢條陳列嘅咧就唔係各種獎項啊，而係劉偉良先生同各位名人嘅合照啊，有曾志偉啦、董建華啦，仲有紅線女添啊！哇，真係有歷史又有架勢喎。以圓台為主，最少咧都係4人台，不過你1、2個人坐咧都唔介意嘅。佢主要咧係接宴席，所以佈置咧都好宴會嘅感覺。係有紙質餐牌嘅，但係呢個紙質餐牌咧就真係有啲多啊嚇，而且重複率好高嘅。咁我哋睇咗本大嘅餐牌先，呢本咧係正餐餐牌。咁正餐餐牌咧就介紹咗自己歷史同埋威水史先，後邊咧就睇得出真係5星級酒店啦。因為菜名咧係有中英日3種語言嘅，全部都係咁樣。成場咧都係照收10%嘅服務費嘅。咁佢有好多海鮮菜式嘅喎。咁啊，5星級酒店人哋個海鮮池咧唔一定要裝喺門口度嘅。價格咧其實係已經比白天鵝平咗好多㗎啦，一樣都係5星級，係有區別嘅。咁啊，魚翅啊、燕窩啊、鮑魚啊、海味海參啊有嘅。後邊咧就係肉菜啦。但係都好名貴有肉菜啊嚇！燉湯呢度咧有2位或者係4位份量嘅，就好少會話1位上咯。但係就咁睇價格咧，都係要100幾200蚊一罌仔嘅。仲有咧就係炒菜啦，炒菜呢度睇落去咧就都係大幾十蚊到百幾蚊嘅。之後咧就有其他菜式啦，都非常之豐富，有煎炸、炆燉、扣啊。咁後邊咧就主食啦，粉麵飯。比較招牌嘅就呢個西施泡飯啦，呢個冰燒3層肉咧都好出名嘅，78蚊，寫明係12粒㗎啦。咁上到嚟咧就唔使拗數啦。其他就係燒味、滷味、臘味、時蔬呢邊咧都係要50、60蚊一份嘅。後邊呢啲唔係寫點數嘅點心咧係唔參與嗰個打折㗎喎。咁比較出名嘅咧係呢個蠔皇叉燒包10蚊一隻嘅。另外比較出名嘅咧就係一個楊枝甘露18蚊一位。咁呢邊呢啲點心同埋飲品睇落去咧喺5星級酒店入邊係屬於比較平嘅。咁啊睇完咗大菜單，睇一睇佢特價菜式啦。咁呢度咧係單獨嘅特價菜式，咁啊亦都有一筒仔咧係印咗特價菜啊或者係套餐嘅。咁啊點單嗰時可以睇一睇，不過真係好多菜單啊，睇都睇到眼都花。咁我哋咧就主要係點心啦，咁啊睇一睇張點心紙先。佢呢度好多菜式咧係建議你預訂嘅喎，你睇預訂咗之後個價錢咧平成半嘅，好交關嘅。嗱呢張咧就點心紙啦，呢度最平嘅咧係小點12個8嘅，最貴嘅咧係超點33蚊。大廳茶位最平咧係10蚊一位，飲紅茶或者菊花茶咧係貴2蚊嘅，其他收費咧都有詳細列明㗎啦。咁啊記得喎，係要加10%嘅服務費㗎。咁如果坐大廳嘅話咧，工作日點心咧係會打7折㗎嘛，所以咧如果食得點心多，係會比去隔離興悅度食咧抵好多㗎。咁佢打折嘅咧係呢啲前面寫咗大中細點，寫咗價錢嘅呢啲咧係唔參與打折㗎。
咁睇下佢有咩先。蒸包呢度呢，嗱啱先講嘅最出名嘅蠔皇叉燒包啊，特點即係可以打折㗎。下面呢就有拉腸啦，之後呢就有各種糕點。糕點呢度嘅呢個蜂巢炸糊盒呢都好出名㗎，有興趣又可以試一試。佢酥類呢係分咗一個欄目出嚟㗎啦，佢嘅點心呢其實種類算比較多嘅。下面嘅糕點呢就有楊枝甘露啦，都係好出名嘅，而且18蚊。呢個定價喺5星級酒店入邊呢就唔算貴。之後呢有各種粥品啦、小食啦，冰燒三層肉寫咗喺度㗎啦，但係9粒裝嘅啫，60蚊。之後呢有臘味，靠近少少正餐嘅菜式啦。但係呢個正餐菜式入邊呢，呢個鮑汁鳳爪呢係好食㗎，45蚊，有配圖嘅。咁啊飯呢度呢就有2款好食嘅喎。第一款呢就呢個啦，瑤柱飄香荷葉飯78蚊嘅。另外一款呢就呢個招牌西施泡飯88蚊嘅。咁呢啲招牌菜式呢，其實係建議你哋訂位嗰陣時呢就訂埋，因為呢佢備料唔係好多，分分鐘嚟到呢就發現賣晒㗎啦。訂位電話呢，我哋就會放喺視頻嘅頂字度。咁我哋而家睇完咗菜單啦，就去落單啦。菜蛋雲吞雞78蚊嘅，呢份呢係要預訂嘅喎。招牌菜呢都係建議預訂嘅，乜保證嚟到有得食啊嘛。湯入邊呢就有菜蛋啦，有雲吞啦，有瘦肉，俾料好豐富㗎。而家湯水好清，浮面呢唔油膩，聞上去好香㗎，鮮甜嗰種味道啊。咁佢仲搭配咗碟豉油，覺得唔夠味嘅話呢，就可以點翻下啦。仲有啲鳳爪嘅，咁我試一試個湯嘅味道先。依家呢就得咗一碗仔啦，咁淨係睇湯色嘅話呢係好清水嘅，但係已經聞到有老火湯嗰種味道喎。等我試一試個味道堅唔堅先。哇！佢真係好堅喎，飲得出佢煲咗好耐嘅喎，有濃郁嗰種雞湯味啊，同埋瘦肉味嘅，而且係一啲味精都冇嘅，飲到呢係唔會覺得頸渴㗎，而且味道好似係啊，有菜蛋嗰種清甜味啊。咁我試下佢嘅雲吞先。雲吞呢大細就好標準嘅，咁唔會話太大隻，而且呢，咁樣一碗湯入邊啦，大概俾得成10隻雲吞㗎嘞喎。淨係睇賣相呢，就已經幾靚下啦。雲吞皮夠薄，而且有金魚味，入邊嘅餡料呢亦都好豐富，有蟹子，有豬肉，有菜，食落去口感呢係好豐富嘅。咁啊，仲落咗少少胡椒粉調味，就算要訂呢，都好值得過嚟一試啊！真係出邊食唔到呢咁特別嘅雲吞啊！怪唔知有咁濃郁嘅雞香味啦，佢俾嘅雞呢親麗多，而且俾料呢好靚㗎，係俾咗好大隻雞俾好多鳳爪，唔係話俾嗰啲邊角料雞架㗎喎，真係好有誠意。雞俾得多，部位又靚，連瘦肉都靚啊！俾嘅係豬展部位啊，所以冇咁粗蟹㗎。點個豉油呢，真係好食㗎。呢煲嘢飲完啊，一個人飽到褲腸啊，起碼要2-3個人先可以搞掂佢。肉多，調味料都好多啊！你睇下好多瑤柱啊，而且係比較大粒㗎。招牌嘅西施泡飯，唔該晒。呢份呢就係招牌嘅西施泡飯啦，我哋要嘅係半粒58蚊。咁佢呢其實就係龍蝦泡飯，不過上嚟之後呢，服務員係會即刻將炒香嘅脆米加落去嘅，令到口感呢就更加豐富。但因為有脆米，就建議趁熱食啦。咁服務員呢係會幫手分埋。咁龍蝦湯嘅湯色睇得到啦，係金黃色嘅喎。咁我就開餐啦。其實入邊嘅料好多㗎，本身呢就有煮好嘅米飯一邊啦，炒香嘅脆米呢係增加口感嘅。雖然龍蝦肉呢就唔係好多，但係其他配料呢都唔少，有菇粒啦，有香芹啦，仲有啲肉嘅。等我試下個味道先，記得要趁熱食啊！好熱啊！哇，超好食！脆米趁熱食呢，好脆㗎。然之後龍蝦肉雖然少，但係個味道夠晒甜喎，真係新鮮龍蝦嚟㗎。因為有龍蝦入邊，所以味道呢就好鮮甜，以鹹香為主咯。米呢係俾得比較多嘅。食完咗一份之後呢，係有飽腹感嘅。
係非常之建議大家4個人以內咧係點半例就夠啦，一人一碗試一試，咁樣就啱晒啦。因為第二碗咧脆米唔脆之後咧就會冇咁好食噶啦，咁啊嘥晒啦。咁粵滿堂蝦餃王頂點30蚊，咁咧係可以打折嘅。佢做嘅咧係手工蝦餃，一籠咧有5隻，肘子咧就數得到啦，大概咧就12節。係傳統嘅一擔個蝦餃大細，咁啊睇一睇先，唔黐紙，非常之標準。隻皮咧唔厚，睇得到入邊嘅餡料啦。咁一口蝦餃，梗係試下可唔可以一口過啦。稍為比勝利賓館嘅大少少咯，所以口感咧會更加飽滿一啲。俾嘅咧係鮮蝦，真係好有汁水，好甜。俾咗2隻蝦嘅中間嗰部分，咁啊大概夾埋就係1隻多啲啦。咁佢優點咧就係個皮咧係比較薄嘅，但係亦都有個缺點喎，就係佢冇放筍粒嘅，所以食落去口感係比較單一。蠔皇叉燒包特點28蚊嘅，亦都係可以打折。咁亦都係同興裕一樣啦，上嚟之後咧，服務員咧會講一句：全中國最好食嘅叉燒包啊！呢點真係好搞笑。咁佢做嘅咧確實係手工叉燒包，其實有樣睇嘅。手工嘅話咧就會自然咁樣爆開，隻隻都唔同款嘅。睇睇個料靚唔靚先，包皮唔會話太過厚嘅，料係多嘅，睇上去就好誘人啦。真係好食啊！呢份包，咁佢嘅包咧唔單止鬆軟啊，仲食得到包嘅嗰種甜味㗎，而且入邊嘅叉燒啊係用新鮮嘅豬肉整嘅，所以汁水咧係比較多嘅喎，食落去咧好飽滿，好多汁。唔係指外邊嗰啲汁喎，係份叉燒自己本身入邊好有汁啊！咁係咪全國最好食嘅叉燒包呢？我就唔知啦。但係呢份包呢，係真係好推薦過嚟一試嘅。蜂巢炸糊盒26蚊大點，亦都係可以打折嘅。我幾乎見呢每台人都點佢㗎，所以呢就追加咗呢一份啦。呢份糊果呢就飛得好靚嘅，佢入邊呢係傳統嗰種飛法嚟㗎。但外邊咧係多咗一浸嘅喎，個賣相好特別㗎，好得意。我試一試個口感係咪亦都係咁特別咁得意嘅先？真係要好輕手，好小心拎出嚟啊！因為一攣落去咧已經一隻喺度碎啦。唔單止飛得勁啊，仲飛得夠脆啊！試下個味道先。哇！佢呢種飛法咧，空氣感十足啊！而且芋蓉咧係真係好用㗎啦，夠晒香濃，仲有豬肉啦，有菇粒啦，仲有少少葱，鹹香嘅味道嚟㗎。食到最後邊咧，發覺仲有蝦米㗎喎，真係好鮮好好味。埋單完畢，一共咧係食咗239蚊嘅3道菜3份點心，咁係會自覺幫你打折嘅，而且你唔用濕紙巾咧，亦都會幫你扣除埋嘅。咁今日嘅呢6道菜式咧，我都非常之滿意，所以咧就唔排先後次序啦。其實粵滿堂嘅老細咧係劉偉良，即係同隔離興裕嘅係同一個老細。不過佢咧就喺酒店入邊就比較少人知道，所以咧係屬於我嘅私藏餐廳啊。咁其實佢嘅菜式咧同埋出品都係同興裕一模一樣㗎。咁如果係中意食點心嘅話咧，嚟呢間食仲抵添啊，可以打7折喎。而且呢間定位咧係宴會啦，所以環境咧係會比興裕好唔少㗎。呢張咧就係經理張卡片啦，上邊咧就有二維碼，亦都有經理嘅手機號碼，都係微信嚟嘅。如果有電話就打電話咯，冇嘅話微信加咗佢之後就可以訂菜訂位啦。建議訂位嗰陣時咧，一定要訂埋個菜式啊！無論係興裕定抑或粵滿堂咧，招牌菜都係要訂㗎。嚟到先點嘅話，真係好睇運氣啦！我哋依家咧就嚟到咗9樓，要食嘅第2間店咧就係呢個亞洲風采。雖然餐廳仔，但係都有人帶位。嗱，落好咗單啦，套餐咧直接賣係158蚊㗎，其實原價咧係一共要297蚊嘅，包含手揸羊肉、椒麻雞同埋一個手揸飯、菜心。過嚟試一試佢出品得唔得啦？好似我哋啱啱個套餐有呢個椒麻雞啦，咁原價咧係要118蚊一份嘅喎。另外咧，仲有個手揸羊肉啊嘛，原價係128蚊一份嘅喎。如果淨係睇個定價咧，係偏貴嘅，但係佢有比較多嘅套餐，同埋亦都有自助餐可以揀，咁樣咧就可以拉低咗個均價啦。默認咧係綠茶，
睇茶葉睇得出嘅，其實質量係可以嘅。雖然唔到嘆茶嘅程度，呢度嘅服務咧其實真係非常之可以啊，因為好多服務員啊，保證你揾到佢。精品手抓羊肉，咁原價咧係要百幾蚊嘅，但係原價睇圖嗰份咧係好大嘅，我呢份咧係確實少好多，一共得4件。咁我就開餐試試個味道啦。呢個手抓羊肉咧，皮下脂肪就並唔多，肉睇上去都好有汁水，比較軟嘅感覺。皮唔會話太過厚，佢咧係俾咗筷子匙羹，但係冇俾手套㗎，所以呢個手抓肉咧都係要筷子食啦。開餐嘅，肉質非常之軟腍，咁係清燉嗰種口味嚟嘅，有少騷味咯，咁係覺得係食緊羊嘅，但係唔會覺得好難受。咁想重口味啲嘅話，就可以搭配下呢3個尖醬啦。冇皮下脂肪，但係食落去咧好軟滑，有種入口即化嗰種感覺嘅。如果想試正宗嘅食法咧，係應該先一啖蒜頭，再一啖肉嘅。不過真係好正宗，好刺激啊！呢份咧係新疆椒麻雞半隻份量咧係有啲細嘅，湯汁咧係金黃色嘅，應該咧就係花椒汁啦，但係真係淨係得汁㗎咋，完全唔見有花椒粒㗎喎。搭配咗啲紅椒、辣椒同洋葱。由比較多嘅雞胸肉開始啦，一般隻雞咧滑嘅部分好少啊嚇，雞胸肉部分比較多，係有少少柴嘅，越嚼越辣咯，越嚟越麻咯，就係佢淨係得個麻，可能因為俾嘅係花椒油而唔係真係花椒粒。咁佢做嘅係涼菜，咁啊全部撕好咗，冇咩骨頭寫身，好方便嘅。其實食到髀位咧都唔係好滑嘅。呢份冷菜啊嘛，咁我覺得係其實好唔滿意咯，因為實在太普通啦，用料又唔夠真誠喎，咁用嘅係花椒油而唔係真係花椒，即係有嗰種麻嘅感覺，但係冇嗰種麻嘅香味。新疆手捉飯，咁做法同埋用料咧都比較正宗，有羊肉啦，有甜地嘅紅蘿蔔啦、番薯啦。咁啊料好多嘅，唔單止有飯，我試下好唔好食啦。番薯同埋紅蘿蔔咧都係非常之軟腍啦，咁啊帶少少甜味，飯咧又有少少甜味，所以整體嚟講係會偏甜嘅。咁啊食得慣咧就可以試試咯，如果真係接受唔到嘅話咧就冇計啦，因為手抓飯都係咁樣嘅喎。啲飯咧係粒粒分明嘅喎，咁佢唔係炒飯，佢係好似大鑊飯咁嘅做法。所以呢種咁多汁嘅情況下咧，做到粒粒分明咧係有啲技巧嘅。拋開個價格嚟講，我覺得係有新疆嗰邊嘅水平嘅。仲有羊筋啦，同埋有提子乾啊。咁啊唔中意飯入邊有提子乾㗎，因為啲提子咧係真係好大粒嘅，好有新疆提子嘅感覺。番薯咧同埋紅蘿蔔咧係手抓飯嘅必定搭配嚟嘅，無論係要有肉板咧定係齋嘅都肯定有。嗱用料咧係多嘅，食到底咧係會有少少油㗎嚇，所以一盤手抓飯咧其實係非常之飽肚嘅。白灼菜心對比嚟講咧係呢餐飯入邊份量最多㗎。俾咗好多菜啊，咁啊全部都係菜遠部分，搭配咗又係洋葱啦、紅椒啦、蒜頭啦，好惹味嘅。我試一試個味道得唔得先？選材幾好，好有菜味，夠晒甜，豉油亦都調配得適中，口感咧係爽嘅，菜咧就夠新鮮，冇菜青味。咁呢份咧就好有粵菜嘅感覺啦。咁我留意咗下，係唔單止我哋食套餐嘅，大部分坐喺呢個廳度嘅本地人咧都係過嚟食套餐嘅，咁係受歡迎嘅，經常冇空位。而外國人咧，如果係坐喺大廳呢邊咧，其實係點正價菜為主嘅，不過更加多咧會選擇過嚟呢邊食自助餐。咁我又睇下自助餐有啲咩食，有個好似係粟米粥咁嘅，亦都有份糖水咁嘅，我有啱先嗰個手抓飯。
都幾豐盛喎。等我陣間去八卦幾錢先。我仲有個雞肉脆皮啊，收得好特別喎，係咪真係雞肉脆皮嚟㗎？定係佢寫錯咗？呢樣我未食過喎，有冇人話俾我知呢個咩？呢個先係雞肉脆皮啦。咁除咗呢啲熱菜之外咧，有好多涼拌菜。我咧就覺得好似涼拌菜更加受外國人嘅歡迎。例如呢隻凍蝦，俾人刮到已經清盤咁嘅樣㗎啦。咁呢度睇到嘅咧，唔係全部菜式嚟嘅，有好多㗎。有 pizza 啦，有麵包啦，呢隻係新疆烤包子。咁佢係一直打住燈保持個溫度嘅。仲有啲炸嘢，炸薯條、炸雞。同埋一個好似雜錦湯咁樣嘅，有西蘭花、紅蘿蔔、蝦仁。呢邊咧又係熱菜啦，哇！好大隻雞髀啊，係真係好大隻喎，佢唔使切過喎。佢哋首先啦，仲有意粉添喎，個樣靚喎，俾咗好多芝士。哇！我覺得呢邊自助餐水平都可以喎。呢個係肉釀節瓜，個味好複雜嘅感覺，好大條燒魚啊！西蘭花有一個羊肉蓋飯，更加粒粒分明啦。羊肉好大件啊！咁喺呢個羊肉蓋飯隔離咧，呢度嘅自助餐鎮店之寶啦，一隻烤全羊啊，唔係羊腿嚟㗎，俾人瓜分剩得條腿啫。靚仔，可唔可以問你而家自助餐係幾錢㗎？118。一個成人是吃2個小時嗎？我們這兒沒有說固定有限制。哦，沒有固定限制的。哦，怪不得這麼受歡迎。那小孩子要怎樣收費啊？小孩子是1.2米，1.2米是不分水嶺，包括1.2米是80。哦，在網上就是正常價了。OK。正常價收。好的，謝謝。好啦，咁我就唔阻住佢做嘢啦。咁係自助餐都抵食嘅喎，118蚊。咁佢話其實冇硬性規定時間嘅喎。真係多人㗎，而且佢自助餐區域咧其實大過大廳嘅。咁呢邊咧就真係全部都係外國人喺度食啦。見呢邊嘅水果咧，其實都係鮮切嘅喎，就算果汁咧都係鮮榨嘅喎。單點嚟講咧，單價太高啦，咁咧就顯得冇咩性價比啦。建議就可以睇一睇個套餐有冇啱適合嘅。如果冇嘅話咧，就可以選擇佢嘅自助餐啦。118蚊嘅自助餐咧，冇硬性規定時間，食嘅種類又多，有涼菜啦、熱菜啦、烤全羊啦、嘢飲、水果，哇齊晒啊！冇人大人細路咧都應該可以食得好開心啦。真係超滿足嘅一日啊！咁今期嘅影片咧就到呢度啦。中意我嘅影片嘅話，關注我頻道啊，點個 like 分享俾朋友仔。以後咧我哋仲會詳細介紹淘金地鐵站周邊嘅美食㗎。拜拜啦！